你好，我係 Learns Creation 嘅阿迪。咁今年好多謝 Wedding 雜誌頒咗呢個最佳設計獎俾我哋啦。咁亦都好多謝我哋嘅客戶，俾咗一個咁大嘅空間我哋去發揮我哋嘅設計。其實我哋公司咧最着重嘅就係同客人嘅溝通啦。咁我相信，就算一個幾好嘅設計都好啦，如果得唔到客人嘅認同或者冇佢哋自己喜歡嘅元素喺裏面咧，咁其實呢個設計都係冇意義嘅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公司最大嘅特色就係，我哋喺設計之前咧就會收集咗好多唔同客人中意嘅資料啦，然之後同客人溝通好，我哋先至會開始我哋嘅設計，我哋嘅溝通嘅。咁而另外一方面就係我哋公司本身自己咧有自己嘅製作嘅團隊啦，自家嘅工場啦，所以每一 part 我哋都可以將個質素控制得比較好啲。我哋除咗做婚禮佈置之外咧，咁其實我哋都會做好多唔同類型嘅 annual dinner 啦，或者係一啲 corporate 嘅 event 啦，或者係一啲大型商場嘅 decoration 嘅。咁亦都會從一啲其他嘅 decoration 裏面咧，會攞咗一啲唔同嘅靈感咧，擺翻落去婚禮佈置裏面。